歡迎各位收睇我哋今日格鬥睇真啲嘅第17集啊！繼續有我楊景浩 Kenny 同埋我嘅拍檔。同埋 Himanis。咁就我哋今日會 review 翻上個禮拜嘅 UFC 320啊 ，Alex Pereira knock out TKO 咗 Ankalaev 一個精彩嘅片段回顧嘅。咁我哋就首先會去睇一睇片先，做翻 demo。3、2、1。OK， 講咗上一次其實Alex Pereira 對 Ankalaev 嘅，我就係 Ankalaev。第一次啦，但係咧其實就Ankalaev Pereira 成日都 back foot back track 嘅，即係唔係好想同佢呢個 wrestling range 去 engage。咁Ankalaev 咧成日都會打啲後，又唔好快嘅，佢呢啲咁啊側邊 square 嗰啲 angle 係咁向 flip 實 Pereira 跟住搞到Pereira 啲功力就冇晒啦。咁但係今次咧就 Pereira 咧一衝出嚟咧就 forward pressure 就已經喺度啦，打好大力溫咗啊，跟住Ankalaev 即刻就 circle 出翻嚟啦。咁樣跟住Alex Pereira 咧就有呢啲好重嘅 calf kick。再 calf kick， 跟住 calf kick 到 Ankalaev 都轉埋裝啦，跟住呢個時間咧就打咗一個後手落去，跟住好慘咁樣，跟住喺度 scroll 翻喺度啦，跟住仲有啲好重嘅 12 to 6 elbow， 咁又打頭啦，又打佢傷咗個肋骨，咁呢度其實就好喐嘅，跟住就喺度咧就俾個 ref stop 咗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 preview 啊，今個禮拜嘅 UFC Fight Night 就有前任男子輕量級冠軍 Charles Oliveira 將會換咗對手，原本係對 Rafael Fiziev 嘅，咁之後就換咗 Mateusz Gamrot 排名第8啊。咁其實佢哋嘅兩個風格都係非常之唔同喎，係咪？咁一個係 grappler， 其實兩個都係 grappler， 但係即係菲斯夫同埋Gamrot 就唔同風格啦，即係一個就 striker， 一個就 grappler 啦。咁Fiziev 就係 heavy Muay Thai striking 啦，全部係100%每一拳每一腳都係揼盡嘅。咁Gamrot 就完全唔同喎。首先咧 Oliveira 就 complain 啦，話自己喂，我本身就係對 Fiziev， 我成個 fight camp 已經 ready 晒對呢個 striker 啦，但係突然之間要我對呢個 Gamrot 咧，我都肯接，但係有啲麻煩咯，咁要我轉晒啲 game plan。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練開 MMA 嘅都知咧，如果你要 prepare against 對一個 striker， 即係拳腳為主，同埋對一個摔跤為主嘅選手咧，係完全兩種唔同嘅打法嘅。咁譬如Oliveira 就係本身係 grappler 啦，咁佢當然就係希望攞到地下嘅優勢㗎啦。咁但係 Oliveira 有樣嘢嘅特色咧，就係佢同現代 MMA 嘅有少少唔同咧，個 concept 有啲唔同咧，就係佢好絕對唔介意打下位嘅，因為而家 modern MMA 咧就多數都係中意 stay 喺上位做 ground and pound 嘅。我想問，咁如果我哋標籤佢為 modern MMA， 咁佢嗰啲叫咩 MMA 啊？佢嗰啲叫做，其實我覺得佢有少少偏向 old school 嘅 MMA 嘅，即係唔係太過當然佢係有好 high level 嘅 wrestling 啦，但係佢又唔係主動 rely on 佢嘅 wrestling。係。咁所以如果佢對 Gamrot 嚟講咧，通常 Oliveira 嗰啲 take down 全部都係 trip body lock 跟住要掠落去咁。係啦，即係好似你咁講係掠落去嘅，就唔係真係好，就唔係好似Gamrot 咁咯，或者係佢之前嘅對手 Islam 咁，係 dominate 式重 heavy power 咁去將對手 force 落地下。咁Gamrot 我覺得如果佢要對 Oliveira 嘅話咧，佢嗰個因為 Oliveira 又係本身又唔介意落地㗎嘛，背脊掂地㗎嘛。咁譬如 Gamrot 佢就應該究竟係 keep 住 Oliveira 喺地下咁揼佢啊，定係 take down 下佢 ground and pound 企翻起身嗰種打法咧？你覺得係點睇啦？我覺得其實 Oliveira 喺 bottom 雖然係危險啦，但係都係好似喺上面 ground and pound 都有嚟咯。係，佢就係唯一一個，我覺得暫時佢係 UFC 入邊唯一一個係下位都好犀利嘅一個。係。咁佢有幾犀利咧？連Ilia Topuria 上次同佢打嗰陣時，佢都即係係啦，即係佢原本Topuria 咧佢落咗地之後有少少想繼續
追擊落去上 ground pound 嘅，但係發覺喂有啲唔對路嘅嘢咧，佢即刻彈翻起身。好似就係講咧，因為阿 Topuria 之前同阿 Hamson 咧咪 train 過嘅，跟住阿 Topuria 嘗試擺佢阿 Oliveira 入一個 crucifix 嗰陣時咧 ，Oliveira 咧就好容易 escape 到個 crucifix， 跟住仲 attack 咗個 leg lock 添。係啦，即係所以其實佢仲有好多潛在嘅危機喺度。如果你就算你 take down 咗 Oliveira 都好，咁對阿 Gamrot 嚟講，我覺得都係一個唔容易 handle 嘅選手嚟嘅。話晒都係前任嘅輕量級冠軍。咁啊，另外除咗呢場之外咧，仲有一場都幾好睇嘅，就係個 co-main event 啊，亦都係前任冠軍。冇錯。而家喺男子初量級排名第5嘅 Deiveson Figueiredo 啊，就將會對排名第15嘅 Montel Jackson。咁佢就係125 flyweight 嘅前任冠軍啦，就唔係初量級嘅冠軍啦。係啦，冇錯啦。咁佢就，但係佢自從升咗上呢個初量級之後咧，佢又打得唔錯㗎，即係除咗上次對 Corey Sandhagen 嗰個膝頭哥受傷之外啦。佢其實前嗰5場都全部都係大名啊，包括輸咗俾啱啱輸咗俾 Merab 嘅 Corey Sandhagen 啦，上次失傷，跟住再上一場咧就打都係前任冠軍 Peter Yan 啦，都係輸咗。係啦，咁啊但係24年4月啦，就打個都係前任冠軍 Cody Garbrandt 贏咗個 RNC 嘅。即係佢基本上對親咧，你去到 Figueiredo 呢啲 level 咧，你唔可能再俾個 nobody 去打咯。即係而家其實對 Figueiredo 嚟講，而家 suppose 應該係一個比較相對容易啲嚟講，因為 Montel Jackson 係排名第15嘅，啱啱好就喺有排名嘅最底部。咁啊，對 Montel Jackson 嚟講，如果贏到 Figueiredo 咧，又有一個大躍進喎，即係一係由 top 15去到 top 5。亦都好反映出其實呢個 UFC 入邊嗰啲排名係冇乜意思嘅。你諗下 Corey Sandhagen 啱啱同 Figueiredo 打完就贏咗就可以打呢個 championship 啦。係啦，輸咗你又要打個 ransom 嘅，好慘嘅啫。其實最緊要係喺個 matchup 係點。如果 matchup 嗰個距離係大嘅話咧，咁個 ranking 其實就冇乜意思。即係你話對第4對第5嗰啲就 OK 咯。係，同埋本身 Figueiredo 嗰個人氣都唔係好高啊。係啊，即係冇乜人識佢可能。咁又係講一講咧，其實阿 Merab 啊，喺呢個 Bantamweight 嚟講咧，有潛在嘅危險性嘅對手咧，其實真係唔多啊。咁我哋數一數咧，其實喺 Bantamweight 入邊，即係初量級排名10大之內啦，佢基本上係剩翻5個對手嘅啫。但係5個對手入邊咧，真係我哋覺得有威脅咧，係得2個。就係宋亞東同埋 Figueiredo。咁我覺得如果 Figueiredo 贏到呢場比賽之後，贏咗 Montel Jackson 嘅話咧，佢可以即刻 call Merab 就咪打翻次啦。嚟緊我哋就講講 UFC 嘅新聞啦。咁啊，男子前任中量級冠軍啊，Sean Strickland 最近搞咗個婚禮，咁終於結婚啦。唔知係咪橫掂都俾人判咩啊？佢係俾人判咗去感化令嘅，係因為比賽期間打交，佢個隊友就俾人判咗感化令，橫掂都係冇比賽打啦，不如順便結埋婚啦。佢話好似感化令嗰陣時要佢參加嗰啲 anger management course 啊，呢個有冇參加咧？應該係需要嘅。咁但係有趣嘅事咧，就係Sean Strickland 嘅婚禮上邊咧，就有射擊表演示範喎。仲要係個老婆射，仲要係啦，個老婆射喎，同埋佢射嗰啲咧，射呢啲，sorry，佢唔係揸住把普通嘅槍啊，佢淨係揸住把嗰啲輕機自動步槍，bang bang咁射出嚟。即係呢Sean Strickland 咧，佢本身就好大美國主義嘅，眾所周知，即係戴住啲帽啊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啊。咁佢就美國又好中意槍㗎嘛，咁所以佢就喺個婚禮上面就搞咗個射槍呢個表演啊，咁啊真係非常之出位啊！呢個 Sean Strickland。咁啊，仲有啲咩新聞啊？仲有講多3單啦。
第一下一單就係阿 Pereira 啱啱贏咗啦，咁啊個個都話喂應該下一個打邊個啊？咁其實佢比賽之後都即刻 call out 咗，其實佢大家都知道 call out 上 John Jones，但係因為 John Jones 個哥就咁啱最近就過身，咁佢就話唔想搞呢啲嘢出嚟，咁其實佢想 call John Jones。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佢想升上 heavyweight 就係好睇咧，嚟緊 Tom Aspinall 對呢個 Cyril Gane 嘅 results。咁如果Tom Aspinall 贏到嘅話咧，煲呢兩個打呢個 White House 咧，絕對咧就 solid。係啦，其實我覺得 Pereira 對 Aspinall 或者 Pereira 對 John Jones 都會咁好。Pereira 打Tom Aspinall 應該穩陣過 John Jones 啊。係 John Jones 你知隨時甩底嘅。咁當然最夢幻嘅 matchup 就係 Tom Aspinall 對 John Jones 啊，即係undisputed champ 對呢個 interim champ。呢個應該即係我覺得 John Jones 應該唔敢接啊。我覺得唔係，佢講過㗎。如果佢話對 Pereira 咧，反而 make sense 啲喎，因為佢話 Pereira 大家嘅年紀都差唔多，都係 uncle 級啦。喺 MMA 嚟講，咁佢哋話如果兩個 uncle 級同埋嗰個份量啊，即係 Pereira 嗰個人氣份量咧，其實我覺得 Tom Aspinall 係 lacking 咗少少嘅 so far。係啦，但係如果是但贏咗一場 Tom Aspinall Pereira 或者 John Jones 就會飆升得不得了。我覺得有少少 John Jones 係計算埋，如果自己佢咁講法啦，佢計算埋如果自己輸嘅話咧，輸俾 Pereira 咧，佢都唔覺得話成件事係唔好睇咯。但係反而佢話輸咗俾個新人，即係都叫新人啦，雖然而家都係 champion。如果輸俾 Tom Aspinall 咧，佢感覺上就冇咁舒服，即係輸都唔係咁開心。好，跟住就係Mike Beltran 就入咗廠。Mike Beltran 係邊個？Mike Beltran 就係如果大家有睇開 UFC 嘅話咧，就知道佢就係一位好出名嘅拳證啦，即係光頭嘅，但係啲鬍鬚咧就長到有邊嘅。嗰位就係Mike Beltran。咁啊，Mike Beltran 咧，佢嗰個症狀咧就叫做希室炎啊 ，diverticulitis。咁就係一個腹入邊咧個腸啊，個夢嘅腸入邊嗰夢腸我叫發生咗個嚴重嘅發炎啦，咁就要入醫院去做手術嘅。咁幸好手術做完，佢而家就休養緊。咁我哋都希望佢盡快可以康復翻之後，就再入呢個八角籠就做一個拳證啦。好，咁啊，最後一單新聞啊，就係講下呢個超級明星 Topuria 啦，男子輕量級新任冠軍啊！係啦，咁啊有啲消息指出咧，就因為佢同佢老婆咧都喺呢個社交平台上咧就 delete 晒大家啲相啦，就有傳佢哋咧分開嘅。咁跟住呢個時候先離婚，就唔知啦。咁冇 official 嘅confirmation 嘅。咁但係稍後咧，阿 Topuria 咧就自己 po 咗話即係個冠軍就要繼續 defend 嘅。咁啊有傳咧就想煲佢同阿 Justin Gaethje 咧下年頭咧就打翻場咁嘅。咁我覺得都好合理喎。Justin 雖然佢上次好似 call out 咗 Paddy Pimblett，但係我覺得佢嗰個 Pimblett 嗰個 level 咧未去到可以挑戰 Topuria 嗰個 level。咁我覺得唯一最有即係資格啊 Top 5入邊真係得阿 Justin Gaethje。咁啊 Justin Gaethje 打完啊，真係如果輸咗嘅就真係收工都差唔多啦。係啊，佢自己都話因為阿 Gaethje 前一排都講過咧，如果我下一個比賽唔係 title shot 嘅話咧，咁我就退休啦。係啦，即係咁，但係 Dana White 就話：喂，真係你叫做威脅公司啫，咁講啊。咁但係其實都Arman就有機會報原本想對 Topuria 啦，但係好似而家就唔係好成事。咁就好似你咁講啊，Arman好似反而就 book 咗費啦。係啦 ，Dan Hooker 係。咁所以係咯，睇下 Gaethje有冇機會對 Topuria 啦，因為兩個都係啲好爆炸性嘅拳手嚟嘅，即係 Gaethje就係一係你就 knock out 我，一係我就會不惜一切咁 knock out 你，應該都係非常之精彩嘅。
就唔會大家有走嚟走去測試下咁嘅畫面出現啦，我覺得。好，咁啊，今個禮拜嘅今日格鬥睇真啲又去到差唔多啦。咁我哋記住啊，各位觀眾留意今個禮拜尾嘅 UFC Fight Night 就 Oliveira 對 Matthias Gamrot 就係我同我拍檔 Donald 今日不在場嘅，就會做評述嘅。咁就多謝各位觀眾收睇，記住 subscribe、like 同埋 comment。咁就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各位觀眾，多謝收睇，拜拜。